同大家一齊吃瓜剖析一下吳亦凡案件。唔知道大家有冇注意到咧？吳亦凡案件佢開庭嘅時候涉嫌嘅嗰個罪名，除咗我哋喺偵察階段嗰份通報裡面熟知嘅強姦呢個罪名之外咧，仲多咗一個聚眾淫亂罪。而強姦罪咧同聚眾淫亂罪咧係冇牽連嘅，可以數罪並罰嘅。因此，朝陽檢察院咧應該係以呢兩個罪名對吳亦凡提起公訴嘅。聚眾淫亂罪咧，用大白話嚟講咧，你可以直接理解為多人運動。唔知道大家仲記唔記得嚟當年腎虛公子羅公子道歉多人運動到今日為止咧，已經2週年嘅啦。如果3人以上聚埋一齊自願發生淫亂嘅行為，淫亂嘅行為唔單止包括我哋刑法上所講嘅嗰個插入説啦，仲包含所有能夠為感官帶嚟刺激嘅行為，包括手足口之類呢啲行為啦。一般喺實務之中咧，對於聚眾淫亂罪咧都有一個入罪條件，就係要求公開進行。公開咧就包含以網絡公開之類嘅方式或者其他方式。秘密進行咧，如果不為公眾所熟知，一般咧係唔構成犯罪嘅。但係公開咧，因為佢嘅行為侵犯嘅係我哋公眾正常嘅性情感，刑法上明確咁樣講明咗社會風化屬於社會公共秩序嘅一種。呢一個罪咧，保護嘅法益就係善良風俗同埋社會公德。所以有一啲社會學家咧，比如話李銀河曾經公開表示支持我哋公民嘅性自由權，所以佢一直建議取消聚眾淫亂罪。呢個咧同佢之前提過嘅賣淫非罪化嘅提案係一樣嘅。喺中國我哋都係冇辦法實現嘅。聚眾淫亂罪實際上懲罰嘅對象咧就只有2種。第一種咧就係聚眾淫亂呢個行為嘅一個聚集者，亦即係多人運動嘅呢個頭目。倡導組織呢一場多人運動嘅人咧，可能會被處以5年以下嘅有期徒刑。而第二種咧就係多次嘅參加者，一般係指3年以內有2次或者以上參加多人運動呢個行為嘅人。所以我哋可以從呢一個罪名以及我頭先講述到嘅呢個內容裡面，吃到一個非常大嘅瓜。吳亦凡可能涉及並唔係喺秘密進行嘅情況之下，組織咗或者多次參與咗聚眾淫亂嘅呢個行為，所以先構成犯罪嘅。大家已經完全可以自由腦補翻本案嘅所有劇情啦。明星嘅工作咧，其實我認為都係比較高強度嘅，但係喺呢個咁嘅高強度嘅工作嘅前提之下，仲可以運用大師級嘅時間管理，從事更高強度嘅運動，不得不說令人佩服。我係江律師，請大家關注我。